好多人都有個信仰問題，或者佢信與唔信啊等等咧，都有一個好大嘅掙扎嘅，就係咩咧？喂，嗰個殺人犯，嗰個咁嘅衰人，唔好話殺人犯啦，或者我屋企人，或者我朋友，或者一個焦點嘅新聞人物，你覺得佢好衰？哇！佢臨死信耶穌，咁咪冇着數啊！咁我咁早信耶穌把鬼咩？係咪啊？好多人信與未信都有呢個問題。喂，大佬，你咪真係了解個信仰啊？即係佢臨死嗰一刻信，如果佢真係信，咁但係邊個去決定佢係咪真係信先？唔該，真正決定佢係咪信嗰個係耶穌嘛？我哋同傳福音俾佢嗰個人，先話俾佢聽，你真心相信悔改，就能夠上天堂嘛。咁佢話佢願意真心悔改啦，咁我咪話翻俾你聽，如果你真係真心悔改，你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但係唔代表嗰個傳道人牧師講呢句係代表咗耶穌講一定得啊嘛，因為只有神先察驗人內心啊嘛，神先睇到嗰個人個心係咪真正嘅信，真正嘅悔改嘛。咁如果嗰個人喺神面前真係真正嘅謙卑，真正嘅悔改，如果佢有生命繼續延續落去嘅時候，佢都會真係悔改噶嘛。神先知噶嘛，咁佢信，有機會信係啱嘅事，亦都係公平嘅事嚟嘅喎。人人都有機會噶嘛，但係佢要真心咯，或者佢要付代價更加大，要耶穌先知啦。咁倒翻轉，如果佢為咗上天堂，為咗詐諦自己，咁啊真係恭喜晒啦！到時以為牧師同我講，我信耶穌點啦，咁我就殺人放火都冇問題啦。之前都死咯，拜拜，合埋眼上天堂，你啊真係慘啦！以為上天堂上到去嘅時候，耶穌知道你嘅內心原來都唔係真正信嘅，咁你咪排翻第二條隊落去同魔鬼 BBQ 咯。咁佢抵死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何須咁緊張嗰啲嘅人呢？即係神降唔降雷對付嗰啲人？神有分數啦，耶穌都話啲門徒使鬼理佢咩？你搞掂自己先講啦。所以有時我哋嘅信仰問題係反映緊我哋內心，有時都有一種唔公平啊，又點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相信上帝，真係相信上帝佢嘅判斷，佢察驗內心嘅時候，我哋有咩 say 啫？我哋有咩 say 啫？係咪啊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好偉大嘅信仰問題，但係借呢個問題可以清楚好多嘢，亦都可以俾好多信與未信嘅朋友知道真正嘅信係乜嘢，而唔係扮信就得噶，嗰啲只係昆你嘅咋。咁所以可能你如果某啲嘅基督徒，佢外表可能係好似一個基督徒，但係原來咧佢背後個心係點嘅時候咧，咁你心就知道真正知道呢件事真正審判嘅係耶穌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哋咯。